重點咧係叫大家嚟我哋工廠睇睇我哋新起嘅種水掛件，呢啲咧都係裸件，你睇睇係咪好多？呢個咧就係幅掛，你睇下係咪好正斗，好靚？呢個咧好有層次光感嘅綠色，每一粒都唔一樣。呢啲咧其實都係同一份料出嚟嘅。係咪好冰冰透透？講呢份料就係幾十個 W 開出嚟，先至係有咁多，足足花咗成個月嘅時間。叫阿思琪佢哋都係好花心思，品質嘅乾漆料有種水嘅，係咪形形色色嘅有好多？有時候前次影俾大家睇，淨係冰山一角，呢一盤都唔簡單嘅呢啲光感。而家似嘅葫蘆，呢啲福豆啦。如果價錢稍微細少少，你可以考慮呢啲，每一個都好有特色。如果中意嘅，大家可以圈起身，前次會慢慢去回答你。大家睇睇打面，咁打面呢就係最多嘅題材，仲有好細細粒粒嘅小葫蘆，呢啲鑲起身就係我哋嘅手鏈啦。所以你呢啲咁有光感嘅福豆種水貨，依然都係有五顏六色同埋高品質。大家可以豐儉由人去揀你自己啱買完嘅翡翠，再結合你自己嘅款式去做鑲嵌，一定可以令你揀到自己啱買完嘅滿心歡喜嘅翡翠。